OK，歡迎大家今日嚟到維威位啦。咁我又開始去講一講呢個禮拜同埋做一啲復盤嘅情況啦。咁今次係我1、2、3、4、5第6條片啦。OK，咁多謝大家啦支持，希望大家都去鼓勵下 subscribe 同埋去撳個鐘仔啦，係啊，去訂閱嘅。咁開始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睇翻上個禮拜，我哋就講緊呢個1997嘅九龍倉置業係啦。咁去睇翻嘅時候咧，咁睇翻日線圖啦。咁我就去講嘅時候咧，就係22個9毫4嘅係啦。星期22個佢收盤係。上個禮拜五咧就係22個8毫4，依家22個，今日咧就係24個8毫4，係啦，咁足足2蚊嘅。咁我就入唔到，因為咧你睇翻咧，咁我就其實我個習慣就係咧，佢回一回咧我先入，咁即係自己安心啲啫。咁但係佢就喺禮拜一嘅時候一上就上去，完全冇機會俾我翻轉頭，係啦。咁我 set 咗係喺大概去中間嗰個 K 線中間嗰個位嗰度咧，係啊。咁佢一路都上去啦。咁呢一隻咁其實可唔可以繼續去考慮追咧？佢其實都未跌落嚟嘅，係啦。就算佢出咗一個紅色嘅 K 線啦，日 K 嘅時候，咁佢都係上升趨勢嚟嘅。呢個係咁，同埋佢連續咧由禮拜一開始都有見盤啦，即係建倉嘅指示，同埋有2日嘅主力資金再去入嘅。咁我哋睇翻佢周線嘅時候咧，咁其實佢都升咗唔少嘅，係啊。咁但係咧，即係2蚊啦，由我講緊嘅時候，咁但係佢最高位。最近就去過28蚊嘅，咁喺2月16號嗰陣時，係啦，咁所以會再繼續追咧，咁我就都係樂觀嘅呢個，咁但係咧咁我今日咧就有一個新嘅推介啦，因為喺指標嗰度有睇，咁揾啲比較低位去吸納嘅，啱啱有建倉指示嘅就係呢個135昆侖能源，咁佢主要做啲天然氣啊嘅喺國內，咁都係呢個我都其實之前我自己都有經常去留意嘅，因為佢個波幅比較多啦。OK， 咁同埋即係。有一個，如果佢捕捉到個低位嘅時候咧，去買入都係一個好事嚟嘅。咁而喺好多隻股票啦，今次港股你都留意到，大家如果留意到咧，即係好多都創咗52週新低嘅，包括一隻喺應該喺呢個6月25號嘅時候，星期四咧，咁佢就去過6個3毫4嘅 ，OK， 依家6個8毫1。咁咧最近咧，咁佢就有包括喺7月10號啦，星期五嘅時候就有建倉指示啦、提示啦。咁同埋呢個星期二啱啱過去嘅星期二咧，就亦都有建倉提示嘅，係啦。咁有連續2個啦，咁同埋咧，我哋睇翻周線嘅 K 圖咧，佢就連續3個星期都係有呢個上升趨勢嘅，即係佢一個好穩定嘅上升信號俾咗大家，係啦。咁你之前有一段跌咗落嚟啦，你見到喺周線嗰度，咁好強力嘅跌咗落嚟，咁係3月份嗰段時候啦。咁佢都俾地緣政治影響嘅，同埋。佢整體嚟講咧，佢係跑輸呢個恆指嘅，因為恆指佢已經上翻去呢個60天嘅 MA 線啦，係啊，移動平均線，
我哋睇翻恒指啦，恒指已經上過去，咁啊又跌翻落嚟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咧就未掂過呢個60天移動平均線嘅135，未掂到上去嘅。咁睇下大家點睇啦。咁整體嚟講，我自己覺得佢係一個已經由個低位慢慢上翻嚟啦，係啦。咁同埋佢呢個週線圖嘅時候都係一個幾好嘅信號嚟嘅呢個，所以我會比較樂觀啲啦，去睇呢個昆侖能源。咁但係你見到依家啱啱新聞啦，即係嗰個地緣政治啊，美國嗰度又同伊朗嗰度有多啲嘅衝突啦，咁呢個就要小心啲。所以咧，如果睇嘅時候咧，個入場嗰個位應該去保守少少。咁但係希望佢會喺上翻去呢個60天平均線啦。咁就大概係即係7蚊到，係啦。咁但係佢嗰個止蝕嘅都係可以去到去睇翻可能6個6度啦，止蝕係啦。咁短線啦，咁但係如果長線嚟講，呢個都係中長線嚟講，佢都係可以有機會可以再突破多啲嘅，例如7個2啊左右，係啦。因為話晒佢都係喺由呢個8蚊嗰個跌落嚟嘅，講緊係，所以咁大家可以考慮下咯。咁呢個即係我自己建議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其他嘅想試一試我哋嗰個指標咧，係啦，咁你哋都可以 send 喺私信我，係啦，喺留言啦，話你想睇下邊一隻嘅股票，咁我自己可以用一用我嗰個指標，係啦。咁暫時就係咁多啦。咁好，祝大家週末都快樂開心，拜拜。